大家去泰國玩嘅話，一定經過呢一間香水鋪。佢哋最近都有好多新嘢，呢個係一個最新嘅 Wood Collection。另外都有佢哋呢一個 One Fine Day 嘅 Collection。今次試咗佢呢一支芒果糯米飯，我覺得都幾像真。跟住呢支都原來係 QB 嘅作品，不過就甜甜地冇乜特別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佢哋原本呢一個 collection 都已經好正，選擇真係超多，同埋好多都係出自唔同嘅香水大師作品。QB 真係為呢個牌子做咗好多香水，隨便攞起都係佢啲嘢。佢見到係男仔又俾呢支我試，但係一支 Aventus 嘅翻版。跟住禮手持埋支新嘢 Golden Hour，我覺得呢支唔錯喎，係一支蜂蜜感好重嘅花香香水。實在太多嘢試啦，我成手都係試香紙。我覺得最好笑嘅係店員真係會隨手拍開一包咖啡豆俾你聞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呢個牌子點樣睇，我會話佢性價比係有嘅，同埋我覺得佢個 marketing 係做得幾好，揾咗好多頂級調香師嚟調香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呢個牌子係咪真係好值得買呢？我又覺得未必，因為佢嗰個原創性唔係好高，大多數都係唔同牌子嘅香水嘅翻版。不過 Central World 呢間我覺得真係太多人啦，同埋每一支香水都要 sales 幫你噴出嚟先可以聞到，特別係佢咁多支喺度嘅話，次次都叫佢噴出嚟，真係好尷尬，搞到我都唔係好敢試。大家喺泰國嘅話，不妨去試下啦。